嗱，林鄭有命不久矣啊！我個人啊，我今日寫一篇文啦，第六次要求落台㗎啦。咁啊 ，anyway 啦，咁啊要阿公決定啦。但係我諗而家香港選特首邊類人係啱咧？你又唔可以全部民主派嘅喎。我覺得全部民主派嗰啲好即係嗰種意識形態咧，我覺得一啲係可以將兩個 cam， 因為你始終有四成係視為對手，有個建制派入嗰班就視六成有個對手，咁其實都唔係太大分別。咁其實我哋需唔需要一個好似曾俊華嘅人咧走出嚟啊？定係陳德霖咧？甚至係陳馮陳美陳馮富珍係嘛？馮陳富珍嗰類人咧？你覺得邊啲人啊？林鄭又完全失敗噶，依個完全一個即係依個例子係完美展示，係唔好揾依類人嚟做嘢噶啦。咁啊 ，CY 亦係一個都係另一類人啊，都唔好揾佢啦。咁但係曾權又係一個咩人咧？都係做得唔好，董伯伯又做得唔好，咁啊應該揾咩人嚟做？即係咁講，如果我有朋友，佢有條件去參選特首，如果佢係我朋友，我第一件事話，千祈。即係咁慘，即係你頭先話，會有乜嘢人可以做特首做得好？我話俾你聽，耶穌翻生，可能翻咗生啦。如果耶穌咁啱得咁巧喺香港出現，今時今日，你叫耶穌去做特首，佢就只會再死多次嘅啫。咁悲，仲冇得復活添。係啦，今次就應該望翻唔到轉頭啦。點解咧？輪迴唔到，因為係根本個制度設計係令到呢個位嗰個人係必然落得係被眾人唾棄厭惡嘅收場。係當然有啲人本身已經好乞人憎，佢去做呢個位係更加乞人憎。但我相信，就算是耶穌再在這個地方出現，在這個時空出現，他會被人釘多一鑊十字架，還要不讓他犯賊。所以為什麼你說這麼難做？為什麼？很簡單的，很簡單。我們是的，因為要講原因，為什麼難做先？先講了結論之後再講原因。原因很簡單，就是其實本來香港人是被承諾了一個叫一國兩制的一個構想。一國兩制的構想很簡單，本來就是說除國防外交以外一切事務由香港人決定，我們理解是這樣的，都是這樣理解的，但是問題就是對於北京來說，其實他所謂的由你決定其實不是由你決定，你必須要出於民族國家的利益的立場決定。咁問題就係嗰個概念好虛，喺過去十幾廿年嚟，變咗好多次，甚至乎如果由八十年代開始第一次承諾一國兩制到而家，所謂國家民族利益，唔好話我哋自己變啦，你中共其實咪一樣都對呢啲定義改變咗，係嘛？你自己對呢啲民族國家大義嘅認知改變了，我們要跟著你變，在他眼中沒有問題，但是問題就是一國兩制底下這個這樣的即飄移龍門其實是不容易去遷就，但是不應該是飄移的，不絕對不是飄移的，應該是一個很一個很卑微的，一國兩制這個概念本身沒有飄移，民族國家利益這個概念飄移了，你一人而已，你想想八十年代不是一人而已，不是一人而已，不是這樣的說法。八十年代有沒有什麼中美貿易戰？八十年代有沒有我們說即是我們要中國製造2025？沒有這樣的東西，中國不厲害，那時候沒有嘛。那其實什麼時候開始，我都說了很多次，我說其實什麼時候開始出現了北京對香港那個控制緊密了，2004北京共識嘛，2004北京共識開始就對我哋香港嘅策略方針完全改變曬，一國兩制都已經唔存在咁滯噶啦，去到而家咁好啦，翻翻轉頭就係嗰個所謂特首嘅人，佢係有兩個效忠，第一件事佢效忠國家嘛，
係啦，北京啦，係啊。第二佢係要對香港市民問責，但係喺北京眼中就係你搞掂啲香港人，係唔好煩我，總之你做咗你嘅工作啊，我哋香港人都冇話要求你同我搞掂北京啊，不如我哋都冇啲咁嘅嘢，我係從來都未諗過依樣嘢，我好卑微嘅啫。Leave us alone， 你唔好搞我咪得咯。河水不犯井水啊嘛。原本係咁樣嘅，但係我覺得嚟緊嘅日子唔再係嚟緊嘅日子咧，大家會對行政長官有個預期。邊啲人即係我哋講緊嚟緊要選啦，係咪？嗱，今次區議會選舉最大影響就係非建制派會攞到117票，至少多咗啊外117票嘅選委票，因為透過區議會。咁再加埋原本300零票，即係我有400幾票。四百零票啦，係啊。分分鐘我仲有啲功能組別有突破嘅話，可能真係五張嚟緊嘅喎，四百幾蚊真係。咁即係話好難控制嘅咯。咁。另外那邊其實你嚴格來說你怎麼都有600多以上的，但你是不是下下都689而已，是不是？你會真的過到 601， 拿到601票？我至少都有，那你做了商界還有成，但商界就害怕，見過這樣的東西，我會害怕。那你商界又不敢完全反台了，那就變成接下來這一屆下一屆的特首選舉，任何人出來要很穩操勝券，第一件事必須要承諾嗰扎選委，我不特止會望住香港人，向香港人問責，向香港人問責嘅其中一個定義就係，我都會幫你頂住北京。但同時之間，北京又要接受你個人喎。即係呢啲台嘅傾向。我暫時難以想像點樣，即係如果北京唔改變對香港嘅策略嘅話。我懷疑有冇人會願意自己出嚟選啊？你明唔明？正常人有正常思維都知道，我要贏到，我要攞到呢啲選委票，我要有呢個承諾。但我同時間又要有北京嘅祝福，已經唔係單純北京祝福你就已經搞掂啊嘛。現在都多了一個所謂嘅外來因素啦，你冇理佢，即係外國嘅所講嘅，例如美國因素咯，佢都會睇住你所講嘅選舉嘅。你要穩健，好像又是林鄭 2.0 出來的，美國都覺得哇都搞到爛了香港，還穩你還可以再爛，那他都會有些所說的聲氣，因為他已經說了一件事嘛，因為香港現在呢就不是一個所說你想的你決定的、所說就是由你中國控制了，因為始終你已經簽了一條 中英聲明裡面的那個 treaty 裡面是有一些所說的國際的承擔嘛，咁好多時候你會唔會諗到，因為假設即係美國係過到個人權及民主法案，過咗啦，未簽啫嘛，簽咗啦咁啊，未簽，咁十日後啦，總之佢唔簽都嘢都過啦。唔係佢遲早都要簽㗎，遲早簽啦，佢遲早要。嗱佢簽咗之後，假設佢簽咗啦，你估依個形勢上嘅改變會唔會好緊要咧？民主及人權法案嘅意義我哋傾過啦，其實我覺得。不是一個咁直接的一件事嚟嘅，關係翻咯，有啲政策關係。但是你如果話香港點先為之明顯冇咗嗰個高度自治咧？其實而家法治基本上都岌可危㗎啦。其實根本增長呢個高等法院啦，你發工委走嚟講高等法院，已經嚇死人啦，已經唔合理啦。係啦，咁呢個我都算啦。原本話今次。區議會選舉如果因各種原因是被取消或者被延後的，那這個基本上又是玩完了，那沒發生到啦，是沒發生到啦，解放軍啦，解放軍啦，那其實我覺得以上講的幾個 scenarios 反而最諷刺是香港的司法制度是第一個真的被可能被輪陷的，我覺得選舉 我想像不到暫時是會被 compromise 得很重要，反而我覺得是如果我們作為香港人現在有少少是需要，因為接下來是有一個很大的挑戰的對司法制度的信任，就是當過去幾個月被捕的人士開始進行審訊的時候，因為司法制度是兩邊受力的，法工委話佢各樣嘢，我想講其實香港市民將會都會咁樣對司法制度，係嘛？咁到時就
出現一個局面，就係誰人在破壞司法獨立？嗯、可能即係我已經預示到，就係可能我哋自己有唔少朋友係會做咗一啲，即係好不幸地係破壞緊香港高度自治嘅一啲基石嘅事。係、嗯，咁但係我嗱，如果你睇翻而家嗰個受刑咧，我睇阿曾玉成咧，其實就話有機會可能特赦喎，亦有機會有個獨立調查走出嚟。獨立調查呢樣梗係揾人制旗㗎啦，嗱，因為亦係唔可能避免，我覺得。即係你依件事其實點樣催生到七成一嘅所講嘅投票率咧？其實我哋警隊係有一大嘅一大貢獻。所以如果講得特赦嘅話咧，就兩邊㗎啦，就一定係兩邊㗎啦。啊，我預期可能真係玩依樣嘢喎。嗱，如果唔係，可唔能夠走出呢個黑框喎？特赦其實就勉卻咗呢、這個你道出咗嗰一步，就係特赦，雙方面都特赦啦，係。避免了出現我頭先講嗰個即係司法制度受兩面夾擊嘅狀態，呢個未嘗唔係一個保護香港嘅一個好嘅方法嚟。係，我覺得咁你話獨立調查其實有啲嘢咧，你唔係純粹查件事，我唔知點解大家一路獨立調查就係我要查邊個落我打咁樣，唔係梗係成個啦，成個過程有咩發生啊？其實仲有一個好緊要嘅制度性問題嘅，包括。即係警隊的資源調配，邊個可以決定錢係點樣用？人事晉升，我唔記得咗我有冇喺呢個節目講過。我都話紀律部隊有一個問題就係、是如果係其他公務員職系，嗰、那個公務員無論係佢處分，又或佢升遷等等，其實係公務員事務局有一個機制去處理。唯獨是紀律部隊。是你老闆決定是你自己的上司決定埋你，咁就會出現呢個馬房文化，即係呢個係一個管理嘅問題嚟嘅，基本上。係。你嘅升遷、你嘅調配等等，全部都係由你嘅上司，你個 file 係咪花你嘅上司決定？當你嘅上司叫你去發癲，然之後你嘅上司嘅上司又叫佢去發癲嘅時候，你可以成個制度一齊發咗癲。咁而去到最後，你基本上係查唔翻嗰個責任。嗯。讀咩立調查？你如果純粹從一個管理學嘅角度，你唔需要揾法官，唔需要揾咩成，你揾幾個簡單地識得從人事架構去分析一間公司嘅人，你望住警隊嘅架構，你都知道佢嘅問題喺邊。咁當然啦，你睇翻現在，當然係即係過去六個月啦，甚至最近嘅發生嘅事件，當然就知道即係馬房出事，Number One 就全部。去到馬房 number ten 都有事啦，成條隊都有事啦。咁你當然你另外可以 review 嘅，即基本上就係警務條例究竟佢個執行、佢個落實、佢個監察呢啲，無論任何時候係咪需要成立一個委員會，根本民間都可以開始去做。但我相信大家而家嘅訴求唔係諗住純粹改革呢個警隊，大家係想報。想 retribute 啦，英文中文就係想報復。嗯我俾你揼咗，我而家冇仇報，你話俾我聽冇仇報。係、哎，依、這個仇恨喺樹嘅。係咪？而家香港人最嬲嗰樣嘢。咪用以票嚟還咯，以票嚟還翻俾你咯。唯一可以做嘅，即刻去做個還票啫嘛。有幾多人講呢啲血債又點？可能票上，仲要係嗰個咁樣嘅建制派議員落咗嚟。揼人嗰個差佬依然逍遙法外啊嘛，邊度叫報咗仇啫？冇仇報，即係我覺得香港人嗰度氣落唔到㗎啦，冇仇報。咁但係都係翻翻之前嗰句，雙方面特赦改革警隊有個 proposal， 呢兩樣嘢我覺得相對係有得做嘅。有，我諗係制度上嘅改革，同埋我覺得即係監警會嗰方面已經係，我覺得唔升。即係可能做初步調查咧，一點都有個終極嘅，可以有個制度上嘅監察，同埋可以，因為就算你老丁點説，點教係你，你去攬佢，如果去到一個部門係攬唔到嘅，係會出手嚟懲罰你嘅，咁咪得咯。但係而家佢有監警會啊嘛，攬佢啊嘛，咁而家問題就係、是、俾一個更高層次、更高嘅係好嘅監警會嘅，佢始終會怕痛嘅嘛。你知唔知其實理論上香港最高層次嘅監警會？
就叫廉政公署。喂，嗰個就話算啦。如果廉政公署做出嚟係嘅，就係監警會嚟㗎啦嘛。但我因為就針對警察啊嘛，就講。咁但係你睇下廉政公署經過幾十年嚟，咪又係變咗質。冇咁啊！呢幾年係變咗質㗎啦 ，CY 搞到佢變咗色㗎啦，要人知道啦。其實根本由始至終，我諗任何制度都會腐化，佢自己本身會腐化，佢會變異。咁呢個就係點解好多時喺公共行政入邊，我哋會啊，而家好似啲制度完全都已經失去咗佢原本設計嗰個功能同價值。但是你又沒辦法處理到它，因為人為因素大嘛。當你某個人在那裡改變，可以某個程度下改變去執行那個制度的時候，已經是將整個制度破壞了嘛。你見到個制度上，你在那個我反而覺得不是人為因素，是嗎？我覺得不是人為因素，即如果我們停留在一個心態，就是只要找到一個對的人，我們用回這個制度就會有一個好的結果，我就與其是一個好的制度，就算一個錯的人去運作出來的結果都是好的。根本香港的制度本來就是一個極度的暴政來的，公安條例已經是，很多人都說公安條例根本就是一個極權政府才有的條例，但是為什麼一直以來不出現呢？就是我們這種一直以來的信念，就是在對的人的手上，就算是一個壞的制度都可以有一個好的結果。那這個是我們過去一直以來很幸運都是這樣，但我就寧願是一個再壞的人。例子很簡單，Donald Trump 個個都覺得他瘋了，但是美國選了他出來了，有沒有亡國？即未去到咁嘅地步啦，一般人嘅生活係咪好大影響啊？其實又唔係好覺嘅。即我寧願啊，因為一個良好嘅制度就係有呢一個最緊要嘅即條件咯，就係一個黐線嘅一個傻嘅去營運一個咁樣嘅制度，都竟然可以唔係好大影響。哇！呢個就係好嘅制度。香港其實係缺乏制度。OK， 所以缺乏好嘅制度，所以我哋唔能夠盲目相信一啲所講嘅制度優勢啦。咁我哋嗰個時候咧就覺得制度優勢咧就係香港嘅即係所講嘅最勁嘅嘢。某啲範疇嘅制度係撈搞啲啦。OK， 咁今日多謝阿李少上嚟講啦。咁講到好開心，下次揾你再講啦。OK， 多謝曬。